一個人呢，開唔開心呢係睇到嘅，係有磁場嘅。你係正能量啊，定係負能量呢？係人哋係感覺到嘅。咁你開唔開心，人哋都睇到。好似購物，你能唔能夠回頭呢？咁當你光顧咗，接觸到一個鋪面或者某些人，咁你能唔能夠再回頭呢？你係感覺到嗰個磁場，或者你同佢接觸咗，你同佢講過嘢，或者你同佢接觸過，大家雙方冇得罪佢，冇得罪嘅，咁佢係冇鬧你，但係你感覺係好想喐佢嘅，係啊，自己心中好有不忿。咁你就知道你能唔能夠回頭。其實一個都係咁，嗰個鋪面一個係咁，其實第二個、第三個發覺都係咁喎，冇變喎，都係一樣，係唔能夠回頭。咁你又知，咁大把選擇啦。咁出邊係嘛？好似飲食咁，如果我唔能夠回頭嘅，就算我自己返去自己煮一世，我都唔能夠回頭，係因為件事係死咗啦，件事已經死咗嘛，不能夠回頭啊嘛，係。咁你購物，誰人話嫌人買得多啊？係嘛？係嘛？人哋買得多，你冇理由話人買得多嘛？你做購物係嘛？做生意係嘛？咁你啊，聽執笠啦係嘛？你嫌人買得多，話人嚟得多係嘛？咁咪咯。一個人係有能量嘅，你信唔信嘅？係有㗎。